今日呢條片呢，前半段解說會好長，因為我之前嗰幾日都係帶住啲朋友去玩，咁冇乜點講解嗰啲地方有邊度好去，同有咩好食。過多10幾日，第3次嚟嘅時候會再詳細介紹。瞓街有咩好地方，點樣沖涼，點樣洗衫，附近有咩玩。鹹館沖涼有好多地方，咁遲啲嘅片會介紹嘅。第3次嚟嗰陣仲好彩，撞正有煙花睇。今日喺積丹呢，食咗2碗海膽，一碗好難食，另外一碗呢，都係積丹海膽。仲要係積丹嘅赤海膽，咁呢碗呢係唯一一碗喺今次旅程入邊滿意嘅海膽。咁除咗食海膽之外，沿住海邊玩啦，跟住帶咗啲朋友入去魚市蒸餾所收費區域入邊呢，飲一支限定嘅酒。咁魚市參觀呢係唔俾拍片嘅，所以我係用相嚟代替。咁啊參觀呢係講解緊一個男人嘅浪漫化不可能為可能，同埋佢外籍老婆生活上嘅趣事嘅。最後就帶埋佢哋去神威壓，咁條片好長嘅。咁魚市另外嘅居酒屋海膽同積丹第2次嘅海膽呢，我就留翻第2條片再講，因為今日嘅片呢實在太長啦。咁44日呢，一共使咗58,000蚊嘅攝影器材，另外加多1萬蚊，咁樣呢，夾埋就使咗69,000蚊到，包埋來回機票啊。我 Asian Mile 換翻嚟好平嘅啫。咁呢個呢係瞓咗1個月街嘅。上一條片呢，又唔記得講，嗰啲團友呢，夜晚想上鹹館山，就睇號稱世界3大夜景。咁首先呢，咁鹹館嘅夜景呢，絕對係吹出嚟嘅。如果香港係90分呢，鹹館得30分到嘅啫。咁鹹館呢，成日都好大霧嘅。鹹館山呢，就有個網站可以睇下山上面嘅環境，現場直播嚟嘅。同埋冬天落雪嘅日子佢會成日停駛，想去之前呢，記得睇。咁嗰晚好大霧，啲團友呢就冇上到去。第2日就好好彩上咗去睇咗。咁你而家見到呢張相，由鹹館揸翻上魚市 Google Map 呢就要揸4個幾鐘，實質上連埋休息入油淋審嘢呢，揸接近6個鐘。咁點解咁做呢？因為我之前係 book 咗魚市蒸餾所嘅白金之旅嘅，就同免費版爭好遠，多好多嘢睇嘅。咁首先講翻，咁架車冇油，咁啊油站，所以我冇影到。咁留意翻，唔係所有油站都收海外信用卡嘅，所以最好攞住啲現金安全。好多自助油站24小時運作嗰啲，我哋冇油卡係入唔到嘅。所以我撳完一輪之後，最後都係職員 iPad 幫我解鎖，我先入到油嘅。咁入油之前都講過噶啦，現金放咗錢落去先，跟住揀入咩油。咁好似我架私家車就 regular， 即係一般紅色嘅油槍。入完之後撳停止注油，最後攞住張單去翻中間嘅精算所攞翻啲散紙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唔係自助入油，係有職員嘅話，就同職員講 regular main 單，即係入滿，跟住俾埋張信用卡佢，再打開埋個油缸就 OK 㗎啦。咁喺個標板上面呢，會有入油嘅方向嘅。有個3角形嗰個就係。咁另外留意多一樣嘢，就算租車有黑玻璃都好，我玩到後期呢，直頭有個尼泊爾人過嚟問我係咪佢同鄉，所以記得做好防曬。咁好似我今日揸6個鐘咁樣，其實就唔係好辛苦嘅啫，因為我租咗架好啲嘅車，咁佢有 ACC 自動巡航嘅，有埋自動至中，喺行高速公路嘅時候就會令你舒服好多嘅。所以租車嗰陣就唔好貪平，租得太平你就要全程辛苦咁樣揸車，越長途就越明顯嘅。咁喺呢個自動巡航，如果你識得玩，知道佢嘅上限同下限呢，係可以幫輕你好多。咁我另外會有條片講嘅，揸車要打醒12分精神嘅，因為就算職業司機，我都見到佢哋因為眼瞓而炒車嘅，所以一定要善用車上面嘅 ACC 去減輕你嘅疲勞。我通常車機咧就駁住一部電話播音樂嘅啫，就唔會用 Google Map 嘅。另外一部電話咧就用 Google Map，兩個系統一齊睇嘅。如果你喺同一部電話做晒咧，佢就會強制行 CarPlay 嘅 Google Map 嘅。千祈唔好盡信一個導航，但係唔好兩個一齊着聲，永遠只係着一個。咁啊睇你中意信車機定係信電話啦。而家係3點，開始108000里長征啦。咁揸下1個鐘之後，就嚟到第一個大嘅休息站。咁呢個係白雲 SA 嚟噶，好大嘅。咁佢係連埋成個公園一齊嘅，個公園叫噴火灣公園。咁呢個休息站日頭，佢會有一個兒童遊樂區嘅，室內嘅，就算落雪都可以入去玩，好大嘅。同埋呢會有雪糕買，據聞就幾好食嘅。你就算唔行高速公路，喺下面免費角度入去都入到嘅。咁順帶一提，呢個白雲站附近呢，佢有一個呢食蕎麥麵，幾好食嘅。我啲朋友呢踩單車去食過一次，話 OK。咁我之後幾日呢都有翻去再食。熱嘅呢就唔得，凍嘅係幾好食。咁遲啲會出片講嘅。嗱，一次過滿足你慾望啦。琴日就唔趕過嚟，今日再靚啲。咁啊，神靈嘅力量啊，power 啦。嗰晚又點咯？即係有少少紅茶咁樣咯，
跟住再揸咗1個鐘頭車去到壽都樓附近。咁北海道夜晚呢，便利店同埋油站都唔會長開嘅，好多地方去到夜晚11點就收㗎啦。油站嘅話，可能夜晚8點就閂㗎啦。要去到第二日7點先開嘅。便利店會好少少，6點鐘就開，但係夜晚都係10點就閂㗎啦。咁如果你係趕路嘅話呢，記得補充定物資。咁車上面呢，一定要有足夠嘅食物、糖之類嘅嘢。夏天都還好少少，咁冬天呢，因為有時候會塞車，或者你喺雪堆上面喐唔到，咁你嗰陣呢，你就會知道啲食物有幾緊要嘅。我習慣呢，車上面點都會有2升水，有一啲杯麵，一啲朱古力同糖嘅食物。揸車揸到好辛苦嘅時候，停低休息，食少少糖。會好好多嘅。咁沿途會有啲廁所，咁夏天就有開放，但係冬天咧會鎖起嘅，要留意。咁呢個位咧好靚嘅，有好多風力發電嘅風車。咁順時針揸車係靚啲嘅，因為司機咧可以睇多啲嘢。如果係逆時針嘅話，壽都樓後邊黃昏時間超靚。咁我過幾日之後都有去到嘅。咁去積丹嘅途中咧，會經過2個道之澤嘅，咁入去休息下，去下廁所。另外咧，中途煲下水，沖下茶飲。咁煲水嘅片咧，我已經出咗㗎啦，可以過去睇。咁又花咗個幾鐘頭時間去積丹。咁沿住海邊好靚嘅，好多奇形怪狀嘅石。驚你跳海嘛？但係要留意餐廳咧，大部分都要 book 嘅。咁另外一啲熱門嘅餐廳咧，7點幾已經有人喺度排隊㗎啦。我第2次去嘅時候咧，朝頭早7點半去到排隊前面已經有30幾人，已經食唔到最靚嘅海膽㗎啦。你真係想食嘅話咧，7點鐘就要企喺門口㗎啦。月份咧唔係要呢度積丹喺魚市度攞過嚟㗎，佢嗰啲唔係個個月出產㗎。將個大同細擺埋一齊嘅啫，所以擺喺度，等你有對比啊嘛，等你有對比。喺呢一度麻麻地，因為一暖咗咧就唔好食，唔夠凍。咁碗嘢咧唔係醋飯嚟嘅，而且啲飯好熱，搞到啲海膽咧腍白白，唔好食嘅，咁啊唔建議過嚟食。但係呢間餐廳有度好，冇咁多人。而家呢一間咧就好近義務海岸嘅，咁啊停車場行過去就係㗎啦。右上角咁啊隧道就可以睇到有風景嘅。咁啊過去，咁啊島武義海岸行上去可以睇嗰幾個景啦，嗰碌石啦嚇。咁揸車其實有經過嘅。咁啊行隧道，咁啊入去。咁啊咁短距離由門口泊到車，呢個景都唔差嘅，都 OK 幾舒服嘅。不過冇乜興趣打卡，走啦。